嗱，點解會係德寶怡高第二集呢兩間屋放埋一齊呢？首先嗱，戶型係一樣嘅，但係第二樣呢，就係佢嘅風格完全唔一樣。咁我哋而家嘅話呢，響八棟嘅9樓，咁我哋睇翻呢個80立方嘅積呢，咁佢首先呢，呢個係簡約嘅，咁呢可能會更加多你嘅發揮空間。但係我比較中意8棟嘅積嘅話呢，就係我哋樓下呢，呢個原子中心嘅位置呢，佢就會將嗰個樓間距呢，即使我哋而家係北向呢，佢都拉開咗。然後嚟，攝影師往後褪。嗱，呢個呢，有6米嚇，有6米長嘅一個陽台。然後呢，我哋睇翻出去呢，個綠化真係好舒服。嗱，呢個會見到好靚嘅綠化啦，然後嘅話咧落樓咧，嗱呢個位置咧就有真情飯店啦，咁然後咧行過嚟啲啲，嗱呢個位咧 high tea 啦，食早餐啦就冇問題嘅。咁我哋鋪頭咧，即係呢個篤篤位嘅話咧，朝早咧係有好多早餐食嘅。其實我覺得腸粉都唔錯嘅，呢度啲腸粉下邊嗰個。滿足麵嗰個碌鵝嗰度嘅腸粉都係 OK 嘅。咁咧呢度下邊其實係有10零間食肆啦，一日3餐冇問題嘅，仲有羊肉燒烤啊，就齊晒。咁呢一套細積又簡約咧，其實我覺得真係幾啱我哋香港朋友嘅喎。其實頭先嗰套咧齊全嘅都啱，咁如果兩套都好中意嘅話咧，我覺得呢兩套一定要一齊對比啦。86方，咁兩個房間咧究竟會係點樣？嗱，你睇下，真係呢度冇乜嘢，其實都幾乾爽啦。我覺得可以俾你發揮下，有啲嘢你唔中意咧，可以唔要。噔嗱，呢個差唔多12方嘅一個房間。嗱，呢啲櫃，哎呀，攝影師你個手機響啦。嗱，12方嘅房間咧，點會少得一個超大嘅儲物櫃？嗱，呢一埲牆都係，同埋咧，我比較中意咧，就係間屋空溜溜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你放啲裝飾品上去咧，佢都會唔覺得唔好睇啊嘛？係咪覺得咧呢間屋嘅色水唔錯咧？因為我覺得咧，我喺畫面入邊睇，我個人都精神咗好多。嗱，因為咧業主咧驚咧曬地咧會整親啲嘢，所以嘅話咧而家目前係黐咗呢啲嘢喺度嘅咁樣。我今日都推唔開，但係睇翻出嚟個感覺係 OK 嘅。嗱，呢張床咧，如果你想做到3面落床嘅話，推出嚟就可以做得到啦。呢間房完美。咁咧，我哋咧就唔睇另外一間房咧，我哋睇咗我哋頭先咧開始嗰個廚房㗎啦。咁樣嗱，呢個位置咧，嗱你喺度飲杯嘢，個感覺其實即刻就出晒嚟㗎啦。集成做啦，咁然後咧呢啲櫃啦都幫你做好咗。我發覺好多香港朋友咧嚟到中山咧，佢就唔煮飯㗎啦，成日叫我咧介紹啲好味嘅地道嘅餐廳俾佢，所以咧其實呢個廚房，我覺得咁樣嘅配置已經夠咗。當然啦，咁佢呢一間屋嘅話咧，配咗呢個洗衣機咧係撐少少嘅。咁個冰箱係撐少少。嗱，呢個洗衣機，咁其實嘅話咧，佢呢一個陽台位咧，我覺得做得都還好嘅，因為咧空間感係夠嘅。如果你覺得啲設施配備得唔係咁啱你心意咧，可以再換一換下。咁我哋再睇下頭先，我覺得唔係咁方便好用嘅衛生間咧，其實佢呢度執咗咧之後咧，個空間係細咗啲。咁如果你覺得啲細積咧，你用起身都夠用嘅，咁呢一套2000零蚊，我覺得係 OK 嘅。嗱，價錢打喺呢度。嚟呢間屋咧，開咗燈咧，即時就會有感覺。其實個色系其實做得會相對比較統一，但係咧啲櫃嘅話咧係各有各風格嘅。嚟，阿蓮拍下呢度，嗱你睇下呢啲櫃嘅話，同頭先嗰度嘅話咧會有遙相呼應啊，但係唔係做咗一體。咁咧，我覺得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其實做得都還好嘅，但係咧你中唔中意咧就見仁見智啦。不過唔會有人會唔中意咧收納嘅櫃體位，係咪？佢呢度咧有好幾格，嗱做咗俾你。咁白色嘅色調啦，咁然後咧乾淨企理。呢間屋咧個居住痕跡係非常之少嘅。如果咧睇過德寶怡高又未買，或者係睇過我哋呢一區咧又想買又未落定決心，呢一套我覺得得㗎喎。作為我哋德寶怡高第2集嘅介紹盤，你哋覺得點樣？歡迎評論區留言喎。
嗱，如果我同你哋講咧，呢套咧好的色，但係咧啲家私咧又幾殺食嘅話咧，你會唔會嚟睇咧？因為咧86方2房1衛，咁然後咧個陽台仲唔係朝北，但係依然值得嚟睇，因為點解咧？呢套家私配得真係好唔錯。嚟推一下個鏡頭，睇下個客廳、餐廳加陽台。嗱。86方咧，佢都同你整一個差唔多7米長嘅陽台，然後嗱，佢呢個配備嘅話咧，客餐廳咧會緊湊一啲嘅，但係我覺得咧，佢啲所有嘅啱波冷撐咧都係齊嘅，唔會需要你咧拎任何一樣嘢，而且我覺得個質素唔錯。2000零蚊嘅話咧，呢一套唔會算話好平，但係我覺得咧佢個細節咧係做得 OK 嘅。咁雖然咧佢個廳咧唔夠大啦嚇，但係嗱個廚房出完嚟呢度。呢度嗰個陽台仲有咁大個位置嘅，咁佢個儲物空間咧係非常之夠。當然啦，呢間屋咧其實而家睇咧佢啲細嘅家私咧都比較多嘅。咁當然咧有部分咧你係可以唔要嘅咁樣。咁呢一間屋嘅話，2個房間咧都係朝南嘅。我哋先睇其中一個，而且2個房間都超級大。點解會用到超級咧？嗱，一個2房嘅配套嘅話咧，係好少會將我哋呢個衣櫃啦，然後再到嗱呢度放咗一張寫字台，因為點解呢度好多學生客租嚇，然後咧佢仲加多咗一個嗱呢個簡易床啦，咁可以做到 sofa， 即係話呢間屋瞓2個人一啲問題都冇，再加翻呢一張嚇1.5米嘅床，咁然後咧呢度都仲會有一啲儲物櫃，咁樣咧。整體嚟講嘅話，呢一個房間嘅話最少要有12個平方米啊，12平方。OK， 我哋再睇下呢邊嘅。咁咧呢邊嘅房間咧會細一啲，咁係因為點解呢度佢做咗一個3段式嘅衛生間？因為今日咧呢個衛生間咧佢個燈咧係壞咗嘅，但係嘅話咧佢個位置咧佢依然都叫做有啦咁樣，因為個衛生間咧嗱呢個位。個馬桶係整到呢度，我覺得咧可能你會有啲介意，但係可以作為一個參考戶型，好冇？咁我哋個房間嘅話咧，嗱，每一間房都係比較大間嘅，呢間顏色會唔一樣啲，睇起身咧個顏色咧會令到你覺得個空間感更加大，但係嘅話咧，即係佢真係比隔離咯細咗，大概係6-7個方下咁白色咁樣咧顯闊落啲，咁呢一間我覺得如果係一個人住啦，咁或者係話咧，你覺得我哋呢一區咧，你住得係比較舒服嘅，同埋咧，你覺得2000零蚊要有呢一種家私質素嘅配套嘅話咧，覺得係 OK 嘅，我覺得你可以諗諗，因為點樣講咧，唔同嘅戶型咧就同埋唔同嘅產品係啱唔同嘅客戶嘅，咁我哋嘅。第2集先將呢一間屋咧，先推薦俾你先，價錢喺呢度。